各位早晨啊，嚟到5月17日星期五，欢迎收睇今日嘅 ET 开始直击，我系 Irene 同阿燕。咁今朝早有中微证券研究部执行董事王伟豪 Rafi 啦，为大家分析市况，解答投资问题啊。早晨 Rafi， 早晨 Irene。就美股三大指数劲啊，破顶嘅寻晚，咁但系见到高位有少少沽压啦，咁啊收市转跌嘅。咁啊中资股就有啲外资继续系买货啦，中概股指数升咗超过2%啊，咁恒指夜期升咗超过200点，高水185点啊，咁睇下今日翻嚟港股系咪继续可以升上去啦？當然都要留意住今日內地其實會公布一系列嘅重點經濟數據嘅。咁大家啲咩個別股票疑難嘅話，都歡迎 WhatsApp 留言俾我哋啦，電話就係9613398190啦。咁又或者咧可以節目留言區嗰度留言，講低你個名同埋想問嘅股票問題嘅。依家先睇睇上日美股表現。市場繼續憧憬聯儲局今年減息啦，道指輕微高開之後，升幅擴大到超過100點，一度歷史性升穿40000點高峰，高位見啦係40051點。標指同埋納指曾經升大約0.3%，三大指數都破頂，咁但係高位遭遇沽壓嘅，收市溫和轉跌，道指報39869點，跌38點，納指係倒跌44點，報16698點，標指跌11點，報5297點。沃爾瑪上季的業績好過預期，股價升近7%，就是升幅最大的道指成分股。安達保險獲得巴棍吸納，股價升了超過4%，而迷因股就因為就繼續大幅回落的。另外看看其他的重磅焦點美股， Google 升了1%， Tesla 升0.5%，蘋果微升0.1%，亞馬遜和 Meta 就跌了超過1%的。跟住睇埋啲中概股同埋 ADR 嘅表現啦。咁阿里巴巴比港股收市升6%嘅，折算報84.56。騰訊、美團同埋網易升超過1%至超過2%。京東同埋百度喺業績之後，股價比起本港收市升大約1%。百度折算報109.81，京東折算報133.69嘅。以前平保計劃減持匯控股份，暫時未得到核實的消息，但匯控 ADR 就偏軟，折算報69.33，比本港收市價跌1%。友邦和港交所就升1%，港交所折算報294.92。跟住睇睇今朝早外圍嘅市況啦，咁啊就道指期貨暫時變動唔算好大啦，40025點升15點嘅，咁啊就納指期貨、標指期貨都輕輕靠穩啦。至於亞太區股市方面啊，咁啊普遍都要向下嘅，其中日本股市方面咧跌緊0.7%左右啦，日經平均指數38619點，跌緊301點嘅。咁而南韓股市跌0.3%左右啦，而澳紐股市跌幅0.4%至0.5%。至於恆指黑期升緊175點，一陣間港股可能初段都可以做好。我先跟 Rabbi 傾傾個外圍的市況先，美股尋日就好勁啦，三大指數估唔到又真係好快又上到去新高啦。因為呢排都係啲數據出咗嚟之後都睇緊話啊，係咪真係可以有個減息早啲啦，比原先預期。但係其實市場又點睇咧？好似摩通啊，行政總裁戴蒙就接受外電訪問嘅時候就話啦，美國經濟都仲係面對巨大嘅物價壓力啦，咁啊意味咧個利率係處於高位時間比較多，即係可能你比好多嘅投資者預期咧更加長咁樣啦。咁咁啱尋晚其實都有幾位啦，係有投票嗰個權力嘅聯儲局嘅官員都齊出嚟放鷹，咁就話其實個利率可能喺高位都會比較長嘅時間咁，所以就好似即係叫大家唔好因為最近嘅通脹數據就即係過度興奮咁樣啦。咁你點睇話即係美股去到呢個位，尋晚係咪即係純粹係個高位有少少回吐合理咧？個升勢有冇持續咧？當然整體個趨勢上講，咁摩根士丹利仲係強嘅，即係其實過去幾多星期都提到一點，就係覺得會可能會反覆，咁但係就唔係話睇得太淡嘅。咁但係當時你都講過，就係未預期咁快又再破頂，咁的確呢啲點咧就有少意外嘅，又破啦，即係仲係好強嘅。咁但係個趨勢明顯地就係向好啦。咁我諗始終反映緊一樣嘢啦，就係落到一啲低位，其實大家都仲係嗰句咧，就係好驚冇貨啦，即係又再交腳係買翻轉頭，或者總係揾一啲好嘅因素去炒、去買、去推。咁譬如你近呢排上翻嚟嘅主因，就係你話齋又再炒翻個減息預期升温啦，因為始終即係同數據上睇咧。咁又即係的確有一個咁嘅即係造作咁嘅條件咁嘅環境啦，即係你見到譬如個通脹數據啦，的確嗰個回落又比預期大啦，覺得咁所以令到就有嗰個可能減息嘅一個憧憬喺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話從數據上睇咧，即係帶翻日前嗰個通脹嚟計咧，
其實係我自己覺得都仲係有一個兩睇嘅地方。特別大家成日提到就係睇 CPI， 睇核心 CPI。其實近年多咗新嘅就係超核心通脹嘅，即係再扣多啲嘢。咁你睇呢一個數咧，真係反映實際美國個通脹嚟計咧，其實係 mix 嘅。因為如果你超核心個通脹嚟計咧，其實按年同埋按月咧，其實係一個好一個唔好。即係如果咁樣計咧，其實真係未預期嗰個通脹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回落都得嘅，有得拗嘅。咁但係只不過真係近期個氣氛好咧，大家淨係望好嗰啲嘢啦，咁所以就拱咗市上去啦。咁所以我諗都可能係因為呢啲因素啦。咁其實你見到即係近期開始我對呢啲高位咧，的確某啲官員啦、某啲嘅重要人物啊，又出嚟係可能叫想緩和翻少少市場啦。即係我諗其實都啱嘅，即係你太執埋一邊，其實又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你可能稍稍都降下温，咁其實係 OK 嘅。咁所以我覺得去到呢啲位，咁當然啦，都係一樣一如既往啦。其實真係一步步睇嘅啫，即係個趨勢冇錯係好嘅。咁但係你真係唔知幾時嗰個 view 會轉啊！因為頭先講就而家都係炒個減息嘅預期，咁但係呢個係預期嚟噶嘛，即係預期可以隨時變噶嘛。咁會即係突然間過一個禮拜之後又變翻去之前咁樣，覺得啊唔減住或者係要加嘅都唔出奇咧。呢個真係唯有睇住去行啦。譬如一嚟啲人點樣講啦，二嚟啲數據點樣走啦，呢個就真係幾難去做個判斷嘅。所以我就覺得就你話美股唔會話太淡，但係一樣咯。咁去到呢位，如果喺部署上睇，就要相對小心翻啲咯。即係特別如果你本身冇乜貨嗰啲啊，即係如果你有貨咁當然冇問題啦，因為個市嘅韌力仲係強啊。咁但係如果真係冇乜貨咧，咁唯有好似等過嗰排有冇機會有啲調整，有啲嘅回調，先至睺低去部署會好少少咯。係，我哋頭先即係節目開始前，我都有問 Raffy 如果得一注資金，究竟而家即係追美股好定追港股好啦？大家想知個答案，陣間就梗係問 Raffy 點睇港股走。先轉睇一下，即係總結一下上日港股表現乜，繼續就傾下港股嘅市況啦。咁就假期之後啦，港股又再創咗今年嘅新高啦。恆指高開189點之後咧，走勢都反覆向上嘅，曾經升369點，高位見19,442點，全日升咗302點，收報19,376點。國指升近2%，科指升0.8%，報4,072點。大市成交額大增去到2,049億，港交所升超過2%，騰訊業績之後升4%，阿里巴巴業績就跌超過3%，美團升3%，而內房、中資金融股都做好嘅，遠洋集團急升46%啊，旭輝升近29%，龍湖都升近11%嘅，工行同建行升5%至6%，平保升7%。睇下北水盤路啦，麥北水繼續係順勢入市啦，咁啊，尋日淨流入39億7,000萬嘅。咁啊，個股方面啦，北水買中資金融股同埋騰訊，中行尋日錄得淨買盤22億2,000萬，騰訊吸資11億4,000萬，建行同埋工行分別吸資5億7,000萬同埋3億7,000萬嘅。相反啊，北水嘅沽指數 ETF 啦，盈富基金有17億7,000萬嘅淨流出嘅，恆生國指 ETF 啦亦都走資5億3,000萬，美團走資5億2,000萬嘅。咁講一個大市個市況先啦，咁就好強勁啦。咁啊，港股又一路衝高咗上去啦，企穩19,000樓上之餘，個成交仲要好勁，2,000億，唔知即係好耐冇見過，係年半以嚟最多咁樣啦。咁就可能即係利好消息不停，最近都有，又或者話大家比較著重喺利好消息嗰度啦。咁尤其再一隻重磅股騰訊業績出嚟衝起啦，咁有啲內房政策消息等等。究竟恆指短期係咪就係已經上望20,000關咧？咁從點數上看下一步是望呢啲位啦，即係其實亦都講真，從幅度上我都應該唔係爭好遠啦，因為琴日收到194附近，幾百點到，係啦，即係幾百點到啦。咁所以可以叫望住呢啲位啦。咁但係我諗同樣地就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冇錯睇法上係樂觀咗好多嘅，即係或者我諗大家都有感覺就係個即係大家都開心咗啦，升咗咁多上嚟。咁但係我諗都不宜太亢奮啦，始終即係你話講真，後市係咪完全冇隱憂咧？其實就一定唔係嘅，即係幾時都唔係噶啦。咁同埋即係經歷咗個咁即係呢幾年咁嘅市況咧，其實我諗大家呢個所謂警惕嘅心都唔可以完全冇曬啦。即係我諗去到呢位。繼續係咁樣望，可以樂觀，可以望高，但係都要睇住啲嘢點樣去變，點樣發展咯。冇錯，好同意。其實近期啲因素係好嘢多咗嘅，或者好嘢都慢慢出緊嚟嘅。
譬如可能即係最初成日講嘅呢一轉由萬六邊開始衝上嚟，最主要呢三千幾點嘅升勢，咁一嚟當然係政策啦，咁你見到內地其實都即係最初實際嘅就係中正監管五招啦，之後亦都好全國好多唔同嘅政策，譬如近期講緊可能北水嗰啲嘅買股個股息税個20%可能豁免等等，雖然暫時係全啦，但係你預咗嚟緊都有呢啲咁嘅方向喺度啦。咁我自己覺得，如果呢一點嚟講，其實對於港股係一個正面嚟嘅，即係你始終畢竟有政策嘅憧憬啦。咁連帶埋即係呢一轉業績期啦，咁其實即係大部分嚟講都 OK 啦，我覺得 so far 都係，譬如大嗰幾隻，譬如騰訊學你話齋，其實都係比預期好添嘅。咁呢啲又係令到升得嚟係叫更加實在啲啦，起碼估值唔需要話咁快又再跌翻轉頭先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嘅因素啦。咁而連帶政策頭先講到，譬如真係都同意可能行業嚟計嘅內房亦都有，雖然我自己就對內房都仲係審慎嘅，咁但係畢竟你咁多招出咧，其實個氣氛一定係有個即係正面刺激喺度嘅。咁所以你可以再加埋當然成交啦，即係呢個唔使講啦，而慢不斷咁上啦，即係唔好話係咪就係琴日2000億啦，我諗見到呢一轉係不斷升緊上嚟嘅個成交。咁所以係配合咯，即係價量都齊升啦。起碼你唔係個指數不斷衝高，但係個成交不斷縮嗰種咯。咁所以從整體趨勢上講，我覺得係可以繼續樂觀地望高嘅。咁但係亦都一樣啦，即係我諗去到呢啲位置，正如上個禮拜都講噶啦，好睇住有冇更加多新嘅啲催化去拱上去啦。